鋼琴技巧嘅5個 level。第一個 level 就係唔係好知音樂做緊乜，亦都唔知道點樣做唔同嘅聲，淨係知道要彈啱音或者係要撳個鍵落去啫。第二個 level 就係你知道點樣用手指去做唔同嘅 touch， 但係對個音樂嘅理解仲係唔係好夠。第三就係你開始對音樂有啲認識啦，然後你知道望住個樂譜上咧，你隻手應該要做啲乜。第四個 level 就係你開始去諗 interpretation， 然後呢樣嘢其實係會改變你個 technique。例如一句 long line melody， 你透過明白佢係一條 long line 或者幾句嘢佢哋嘅關係，會影響到你點樣 shape 每一句。咁自然你用嘅力咪唔同咗，咁呢個技巧同上一個 level 比又已經高咗咯喎。而最尾一個 level 就係你已經將技巧嘅嘢咧，唔需要諗佢隻手做緊乜啦，佢已經自動佢會做啦。咁當然呢一個係講緊你表演嗰一刻嗰個狀態啦。平時練習嘅時候，如果你第一次學嗰隻歌，咁好明顯你需要諗一諗要做啲乜啦。又或者你未係好有經驗嘅話，你每一隻歌諗完之後，去到你學到某個位，你會發現你就算 sight read 一隻歌，其實已經自動地你知道要做啲乜咯。咁我哋 aim at 要去 level 5。咁如果你覺得自己 stuck at 一個 level， 而你嘅老師幫唔到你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揾我啦。因為咧，我有信心可以幫你慢慢由 level 1轉去 level 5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好 effortless 地彈一啲好難嘅歌啦，例如係呢啲。